呢啲係 3D 打印一定要有嘅凹痕。你會想擺成一條啊，定係亂咁擺咧 ？FDM 打印機咧，每行一個圈咧，都會有個凸位凸出嚟㗎。咁咧，我哋點樣決定呢一個凸位？我哋點樣擺咧？咁如果我哋乜都唔教咧，咁佢會點咧？係啦，佢就會開咗個腦啦呢度，係啦，咁我個夜光鬼妹就會俾人斬咗個頭咯。咁我哋咧首先開咗 Advanced 呢度先啦。係啊，咁 Quality 呢度咧，咁下面呢度有個 Sim 嘅 option 嘅，即係呢度。咁咧佢就會揀一個比較叫做我哋叫尖鋭嘅位啊，係嚟攞住嚟做 Sim 嘅。即係如果我哋就咁撳Align啊嗰啲，即係 Auto 啦，呢位唔係好靚喎。咁我哋點樣算咧？咁右上角呢度咧就有個 Sim Painting 嘅嘢，咁撳咗之後咧，嗱咁啊其他呢啲唔好教啦，咁啊就係教下面呢個有個叫做 Keep Horizontal 嘅。嗱咁呢個夜光鬼仔咧，咁因為我哋後面係擺落件衫或者頂帽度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其實係可以一嘢咁樣戒到。你知道後面冇用噶嘛，咁你咁樣戒一戒，咁其實佢絲線已經係靚咗好多噶啦，呢度完全冇缺點噶啦，係啦，啲缺點喺晒後面。呢條線咧其實有個好處嘅，咁佢其實佢呢度會有少少突出嚟噶嘛，我哋呢個位係咪要吸個打光落去呢個位度嘅？某程度上咧可以將佢變做棘住嘅位啊。我哋只要撳一撳個絲線啦，去畫一畫咧，咁其實成件模型咧都會靚好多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注意下呢一點噶嘛。